如果有人用2億買起我哋追 FFG， 你買唔買？直買。我唔知跑步就係要同人哋鬥。我屌！跑步從來都唔係同自己鬥啊！我話俾大家聽，係咪有冇諗過箍牙？有㗎，我以前係想箍牙㗎，但係咧以前做牙醫診所。係啊，我係想箍㗎，但係因為發覺咧呢一隻爆牙咧，好似係幾識力除啊！而家諗下咧，唔撚箍上，如果淨係箍嘅話，就係箍下邊。哦。上排就唔撚箍。你唔係啊？你留翻隻爆牙咪得咯，其他嗰啲。咁上邊如果你箍就成排箍㗎啦嘛。你唔止爆牙啦，你係有粒有呢個位又凹咗入去。因為係呢隻牙就頂嗰隻落去㗎。哦。其實係可以箍翻齊嘅。咁但係就呢個年紀，你諗下 MC 張 MC 佢都係有隻喺度噶嘛。如果呢個都係佢嘅特點嚟嘅，都咁多女 fans 啦。係啊，呢個都係佢嘅特色嚟嘅。如果佢箍咗嘅話，可能就冇咗個特色咧。哦，大家點睇？但係你又有佢又有，咁點特色法？我同佢唔同啊嘛，屌！我話佢還佢啦。咁但係如果箍嘅話，我覺得佢嗰時咧，佢有碎我哋去箍㗎。屌，佢牙醫診所嗰陣時咧，碎鳩佢哋箍啊！跟住咧，翼水都俾我碎咗。我哋總動員其實有諗過話去箍嘅，即係一次約齊人就上佢牙醫診所嗰邊就 check 下啲牙咁樣，使唔使箍牙嘅？係，跟住最後得雞翼箍啫。係啊，最後我記得係有講過喂咩？唔係啊，其實我都排緊去箍㗎啦，但係因為我就係準備箍嘅時候咧，我就冇做。哦。然之後就冇啦，咁你冇得箍啦。冇員工優惠啦。冇人得箍啦，屌！即係等緊箍嘅時候辭咗職，就冇員工優惠，所以就算啦，冇員工優惠，原價就唔搞啦。我屌！所以咪都有諗過佢想箍嘅，因為如果箍完之後，我就同大家講，我就係完全你就 MC 我轉晒成個路線㗎啦，即係我而家大家講到明，我而家咁能 fit 係嘛，操到咁能 fit。如果收埋排牙，我箍撚埋排牙，講真啦，我仲喺度同你哋柒咩？師兄，呢度已經容納唔到我㗎啦。你會去做咩咧？我會再上一個更加大嘅舞台啦！屌乜嘢？因為最近好多人睇完夜王之後話好似小爺啊，太子風啊！講真，如果我箍撚埋棚啊，屌我擺翻佢。你就係太子風。聲我型撚到撲街啦！香港電影業仲同你班人喺度玩直播。香港電影業可能就係呢個位，就係因為我呢一棚牙，從此再彈翻起身。你點睇梁少？係合理咯，好合理啊！即係以你咁嘅資質，你係衰喺排牙度啫嘛。其實係啦，好撚嘥料啦，屌！箍唔箍好咧？箍嘅話抵喎，你幾皮嘢出嚟救翻成個香港電影業喎，咁撚偉大！你分分鐘拗到贊助添啊！啲導演，喂我贊助你啊，米師傅。你快啲去箍啦，係嘛？係你快啲箍啦，我下套揾你啊！執行教練手把手教你用加文手錶。唔係老實講，我而家自從收咗呢個加文手錶 set up 完之後咧，我冇離開過我隻手嘅超過10分鐘。唔係啊，我瞓覺都戴住。我而家喺度苦惱緊，因為我早排先買咗最新嗰隻 Apple Watch。佢突然間教練就送咗隻加文錶俾我。我今日出門嘅時候諗住兩邊就戴晒錶㗎啦。你可以買翻個 Apple Watch。我係唔會買，唔係啊，因為而家買仲有個價，同老實講。因為其實我自己講啦 ，Apple Watch 最大嘅用途咧，就係得個八達通啫。其實對我嚟講，即係個分別咯，係冇嘅。但係加文係冇八仔啫嘛，但係 Apple Watch 有八仔。有陣時我會真係貪方便咧 ，Apple Watch 一嘢嘟上咧就勁快手。我而家係諗住兩隻手錶都戴晒喺手，左青龍右白虎。冇錯。咁但係好似有啲騎啊而家。你誇咗咯，即係你本身已經係有叮叮噹噹有條珠鏈喺度啊，又成你一邊。好撚多嘢，手好撚多嘢。4條嘢。真係，我哋呢個經歷咗10日嘅訓練之後，係好明顯 feel 到大家都進步咗啊！我今日瘦咗啦，我今日跑撚咗我人生最撚長嘅長度，跑咗12K。哦，係。跑12K 咁啊，用時係1個小時10分鐘，跟住我就睇翻10K 用咗幾多咧，都係57分鐘啫。米師傅係我已經係上撚晒電狂㗎啦。然之後好撚可惜，一翻到嚟收大哥即刻屌鳩我，你搞乜撚嘢？點解得你一個？你搞乜撚嘢？
因為我哋個JFLT 咧都幾着重呢個團隊嘅。係。佢見你自己一個標咗上嚟之後咧，係正路係會屌嘅。老實講。唔係，因為其實我係跟住個課表跑完，我隻標咧就話俾我知，你今日個課表已經完成咗㗎啦。係嘅。咁我冇停啫，我自己冇停，跟住因為我見距離我哋起點嗰位咧，大概爭1K 度啦，我就選擇爆埋佢。係。其實攞嚟自己爽啫。係。跟住咧，一翻到終點嘅時候，收大哥即刻，你搞乜撚嘢？我哭撚咗，我跑得咁撚辛苦，你竟然屌鳩我！我咁撚勤力，我咁撚勤力嚇，我做突咗，你又屌我啊！嗰啲做冇做得唔足嗰啲又唔屌，真係喎！因為我哋翻嚟嘅時候咧，我哋回程嘅時候咧，見到其他組別嘅成員咧，佢哋係因為我哋 cool down 嘅時候唔係行噶嘛，cool down 都係要繼續跑噶嘛，只不過係慢啲咁跑啫嘛。佢哋直頭喺度行路嘅。有啲組別係啦，有啲組別咧係 cool down 嘅時候咧，可能佢唔知係要繼續跑，佢就選擇咗行，或者佢行嘅速度已經係夠嗰個 cool down 嗰個速度。係啦，唔知啊。因為我哋老實講，我哋 A 組，你邊有留意到 B 加 B 組 C 組嗰啲啫？係咪先？可能佢哋嗰個 cool down 又真係差唔多行嘅速度咯。真係跑快少少你又撲我，真係跑多1K 你又撲我。我元組成員嚟㗎，係咯，創始成員啊，真係。你尊重少少啊！唔係，師傅係完成咗佢本身嗰個課程嘅。只不過我跑多咗啫。係，但係因為呢個嘢咧，阿執行教練已經再三提點咗㗎啦。係。就話咧，唔係爆盡就係代表好。係啊。你當我係嗰啲初生小狗啦。你直情係紙娃娃級數啊！唔係，主要係我覺得咧，跑步咧，因為我翻到嚟嘅時候咧，差唔多最後1K 啦嘛，得翻。啊。其實我哋有權行路翻嚟噶嘛，跟住我見到前邊係阿 N 9喎，咁佢係 B 組定 B 加組嘛，我見到佢嘛，咁我想追佢啦嘛，咁我咪追佢咯。佢就係就好有想追人嗰個意，我唔知跑步就係要同人哋鬥。我屌！跑步從來都唔係同自己鬥啊！我話俾大家聽，係要同人哋鬥。你贏撚咗人㗎，你仲鬥乜撚啫？你個組別贏佢，就係要贏多少少啊！再喺度踐踏人啦！我跑多你，我仲要而家快過你啊！拜拜咁樣。我唔撚係咁樣喎，我冇咁樣過。你呢個行動咪就係咁樣咯？屌你！如果有人用2億買起我哋追 FFT， 你買唔買？即買，講真。個 channel 俾你啦，俾曬你啊！俾晒你啊！佢要你個人都喺度喎，要你個人都喺度幫佢打工，但係你就索咗2億先。2億一個人啊？唔係啦，梗係5000萬啦，咁樣就得。一定哇，咁未必得喎。嚇！5000萬都唔要？唔係我講你幫佢打工喎，即係佢叫你幫佢含又幫佢含啊。但係你索咗5000萬先喎，之後你可以拗跛腳，跟住咪喺度 hea 翻咯。就係你要聽我打啊嘛，咪 hea 含咯咪。但係仲可以有糧出噶嘛？咁你唔係攞住5000萬你就收皮噶嘛？咁你都要做嘢㗎，你咪繼續喺度做咯，但係幫佢打工啫嘛。其實有得搞㗎。未必喎，老實講。唔撚係啊。因為到時你條命就係人哋嗰個感覺咯，你唔可以劈炮，因為你收咗錢啊嘛。即係等於佢俾晒你一世人工咁樣啫嘛。梗係唔係啦？如果你賣個 channel 賣俾你啫嘛。咁你要繼續喺度打工啊嘛？咁我打一個月我走啊？咪簽約咯。整咗你咪幫我哋做10年，係咪先？但係你索咗5000萬，因為10年賺咗5000萬啦。咁10年嘅話可以，咪咯，可以諗。有得搞，有冇手足買起？快！10年可以諗嘅，但係如果你話我不想努力啊，一世幫佢打工就一定，梗係唔會一世啦，屌！